開心啊！我今日學識咗踩單車啊，可以睇下我技術啊，不過都唔係好勁。大支仔睇咩技術啊？冇錯，我真係我識踩單車。水啊！哇！大家見到都要許願啊！誒，許翻個願先啦。有排未識啦。見到 Stacy 踩咧，我睇哎呀，股市咁樣啊，趌下個頭。喂，踩過嚟啦！係咯，你踩過去踩咁遠點影啊？望住鏡頭㗎嘛要。因為佢唔識轉彎，所以佢係一直越踩越遠咁係啊噶。撞！呢度唔影得嘅呢度。我試下轉彎先。點解唔影得啊？因為撞咗佢。哦。係佢唔影得啦。黑咗咪得咯。唔緊要啦。兒童不宜啊。點啊？你快啲踩翻過嚟啦！好，大家等半個鐘啦。我好立啊。大概半個鐘到啦，佢就會踩到過嚟啦。邊個搞嘅？係咯，你黐線㗎！黐線啊！牛之後唔好搞啊 ，Stacy 啊！你睇佢。你由佢自己踩。跌啦！冇事。跌啦，拜拜。跌啦。勁啊！好開心啊！我學識咗踩單車啊！以後撞牛之後度。但我仲未學識轉彎。係啦。哎呀，好廢。咁我係咁踩咧，就會唔知去邊啦。